今日我同爸爸整一個新年菜金磚豆腐。好啦，我哋整咗個脆皮釀豆腐，成盤好似金磚咁，希望你哋金磚滿屋。我哋會用大田嘅老豆腐，佢哋嘅豆腐又高蛋白質，質素又高。鼻嘴水再切開8嚿，喺中間挖咗個窿，再加少少生粉落去，咁樣嘅餡就唔會甩出嚟。嘅蝦餡喺 caption 下邊不一斤再釀入嘅豆腐。釀埋其餘嘅豆腐呢，就燒一鑊油，燒到325度，溝一個乾粉嚟蘸豆腐。材料喺 caption 度，攞嚿豆腐蘸粉，再放埋一邊。啲油燒到夠熱呢，或者見到筷子有泡泡呢，就可以開始炸豆腐啦。大田嘅豆腐保持嘅形狀好好，顏色亦都炸到一個好靚嘅金黃色。大田有4種豆腐，所以你一定會揾到適合嘅豆腐嚟煮一個最好嘅新年豆腐菜。炸咗2-3分鐘，見到金黃色呢，又可以撈起佢放埋一邊。燒翻熱啲油，燒到350度呢，又可以翻炸多一次，咁就更加脆。搭起佢好似成盤金磚咁樣，再溝個醬材料喺 caption 下邊煮一煮，然後咁樣呢，我哋又食得啦。祝大家新年快樂！大田嘅產品會喺你附近嘅超市。